巴寶，冇啦，好尷尬㗎大佬。青蛙。有路火係喎。青蛙。麥建中，呢一隻係我哋嘅吉祥物。哇！識揮手喎。你死啊你！你死啊你！你真俾我影低咗，你死啊你！有咩？麥建中問有咩日常生活嘅液體？有咩日常生活嘅嘢係液體嘅？好多㗎喎。有江軒華，你講一樣先啦。都講做咩？萬人都未擺咯。麥建中，你記得頭先講乜嘢啊？頭先有個比較肥胖嘅女人喺度跑去廁所，跟住麥建中就話佢有啲病㗎，跟住我話佢肥啫佢，跟住佢話你睇佢個樣，佢有唐氏綜合症㗎。好邪惡啊！麥建中，一見到佢就話有唐氏綜合症啊！你估你真係醫生啊？你黐線嘅咩？麥建中想劫機，俾人俾人搜晒啲武器出嚟啊！有鉸剪啦，有爆炸液體啦，乜都有，真係呢條友啊！咩啊？cable kind 低 B 仔買保險，會唔會遲咗少少啊？cable kind Sam 3KC 692變埋西人講埋英文。文衰3啊！唉，轉電話，我再打俾你咪。真係我企出嚟。相機嚟我哋，戇狗公咧。祝閣下旅途愉快。一個轉彎你跌咗佢。忍住機，心都冇得驚喎。